各位好開心啊！夏慧姨而家同我咧喺埋一齊，咁我哋咧就已經呢個旅行團咧已經開始結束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咧都好開心。咁啊，夏慧姨咧都喺我身邊，我想同夏慧姨講下咧佢嘅感受。夏慧姨，請問你覺得今次呢個旅程結束啦，你覺得點咧？好唔捨得咯，大家玩得咁開心，又要分開。我期待咧下一次嘅9月嘅旅程，同夏慧姨。好嘛，我都有份參加噶。係啊，我哋再玩過。我而家就啱啱開始噶，希望大家能夠咧同夏慧姨一齊呢個旅程開開心心，大家快快樂樂，好唔好啊？咁樣。我哋一齊唱歌，一齊食飯，一齊跳舞。好啊，呢啲夏慧姨同我哋喺埋一齊，大家開開心心。好啦，咁啊，下次再同大家再分享夏慧姨嘅快樂啦。好，拜拜，夏慧姨，拜拜，拜拜。